Hello，大家好，我係 Ken。轉眼間已經就嚟考 M2 啦，咁所以就俾大家啲 reminder 啦。M2 嘅，咁首先 MI 呢一 part 咧就係、要記得嗰四部曲啦，就係、第一步其實就係要你 check 下面呢度係一啊定係 N，因為你抄錯咗，你做錯可能就會好大嘅。咁你 check 完之後咧，就當然係呢一個 statement 先啦。咁然後你去證明 N 等於一係啱嘅時候咧，咁你就要 assume P 嘅 true 啊咁樣啦。嗱，記住係 some positive integer OS 嘅，係啊。呢三個字如果寫錯，求其一個應該會冇咗分。好，然之後第四步就係 recommend 你寫翻條式出嚟啦。跟住第五步就係 prove 佢係啱咯。咁有啲同學就會問，如果你 prove 唔到嘅話，咁點算咧？咁你咪老屈佢係 right hand side 咯。係啊，就咁啦，就冇辦法噶啦。最多咪俾人扣一兩分，但係你後面呢、個後面嗰句咩 by mi 嗰句你寫啱咗係有一分噶啦。跟住 alternatively 即係當然啦，你可以去化簡下 right hand side，即係化簡下 KR 嘅時候 right hand side 個樣啦，咁就對翻個 left hand side 做啦。後就係 part B 咧，如果你搞掂到 A 咧，就做 B 先，因為 A 可能你 check 稿啊，咩 simplification，即係 simplify 嗰度可能識嘅，或者你根本就冇頭緒，咁你做 B 先咯。咁有咩 skill 咧？typical skill 就係如果你要揾呢個類似呢個啦，咁你見到個底唔係一喎，咁你咪即係大減細咯，係啊，即係減翻第一同第三個嚿，就留翻第四同九同九個嚿。咁呢嚿就下面呢個 optional 嘅，就參考2024嗰個 MIB2嗰個啦。咁呢個其實係玩緊嗰個 substitution，即係將呢個變咗呢個樣咯。好，咁然之後到我哋嘅 binomial theorem 咯，general term 一定要記得呢個或者呢個都得嘅，視乎你係 ascending order 定係 descending order 啦，咁就決定你呢個係走向啦。例如你呢個係 x 嘅，咁你依家咪玩緊 ascending 咯，你由 R 等於0去到 n 啊嘛，係啦。咁然之後如果唔係好熟 binomial 要 program 啦，咁網上坊間都傳過好多 program 啦，所以就唔多講係邊個啦。咁點用嘅咧？如果我哋要 expand 呢個，你只需要打呢個一，即係呢個嘅數，跟住呢個 x 嘅 coefficient 同埋呢個 degree 你就出到前面嗰啲數咯。佢係淨係出 C 俾你嘅啫，佢唔會出即係例如話你爆呢嚿，佢都會出嘅，佢都會出嗰嚿，係咯。總之就係揾晒呢度咁多嚿咯，係啊，就咁樣咯。佢會幫你揾埋呢嚿嘅，佢唔淨係幫你揾呢嚿嘅，係啦。咁呢度係計一分嘅，所以你就算 program 都要寫翻呢個出嚟啦。跟住又去到啲比較 typical，純粹 typical 咧，佢通常都會咁問嘅，就係揾 x 嘅3次啦。最近研發咗個方法就係畫個表，即係因為你係兩嚿嘢乘埋啊嘛，咁你咪睇下兩嚿嘢到底有 x 有咩 degree，然之後你咪加埋佢哋一齊，咪揾翻你想要嘅嘢咯。咁或者你唔用呢個都得，但係你 expand 嘅時候一定要就係你明確咁寫呢堆嘢咯。你喺草稿紙寫就得㗎啦。你唔係總之你用一個你自己會啱嘅方法做啦，係啦。但係建議就係寫翻清楚啲 step 出嚟嘅係。跟住呢度其實少考嘅，但係唔知點解，但係唔知佢今年會唔會考啦。就係去 check 咧，佢裡面有冇呢個 term 啊？咁點樣 check 咧？如果你見到佢 R 出嚟嗰個係分數，即係唔係 positive integer 嘅話，咁佢就冇啦。係啦，當然就冇啦。好，到出稿啦，出稿一定要記得呢個，一加 tangent 2次都要 secant 2次。當然佢唔排除會出呢個啦，但係少出咯。第二就係如果你去 solve 啲出稿嘅 question，即係俾咗個 range 跟住俾咗條 equation 都唔知乜嘢，咁你要記得你 solve 到呢個嘅時候，你要寫翻呢嚿嘢啦。你唔寫咧，好容易漏嘅，係啦。跟住當然啦，如果你嗰啲 proof 唔得，即係 proof 唔得嘅話，咁你 skip 咗 A 就直接做 B 啦，係啦。或者佢有時衰衰地 right hand side 容易啲做嘅，咁你咪 right hand side 做咯。同埋咧呢個其實 core 㗎啦已經，但係多咗呢三個啫嘛，多咗呢三兄弟咁要記得啦。係 check 稿冇乜嘢講嘅，咁到呢啲 D 數嗰啲就多嘢啦。首先 first principle 啦，要記得呢個式啦，好似係要寫翻呢個出嚟嘅，即係例如你要揾呢個嘅 first principle，咁你即係揾呢個 by first principle，咁你要寫翻呢個出嚟啦。呢個唔使計1至2分嘅。咁當然呢度有啲 important 嘅 limit 啦，間住呢4個就必定要記嘅啦。呢兩個 lecture note 唔排除一定會考啦，咁所以都寫埋出嚟啦。係咁都記一記啦。跟住呢條咧就你當係示範咗，即係總括咗 first principle 呢個 topic 啦。首先就第一步要寫呢個咯，同埋如果佢係問你 f prime 裏面有個數嘅，咁你要代埋落去咯。跟住係咯，呢度我呢個一 m 係呢個，即係你用嗰啲咩 sum to product 轉出嚟啊，或者係點樣方法，好似都會計1分咁樣。跟住如果做呢啲比較複雜，即係一個 function 裏面有一個 function，即係類似呢個啦，即係24年嗰條第2條 first principle。咁你呢個時候應該點做咧？你見到呢一 pair 嘢係做到 limit，即係根據我哋上面呢個啦。咁所以我會將佢裡面嗰個上下都乘一次啦。係啦，記得唔好漏嗰個2啊，即係唔好記得要寫清楚，如果唔係你就會記錯啦。跟住就呢個係比較特別嘅技巧，但係比較 aim high level 啲嘅學生會用咯。係啦，跟住就建議如果你咁大嚿，你要拆開做幾嚿嘢做咯。係啊，跟住係咯，大致上就係咁咯。同埋記得咧有啲 limit 咧係會要求你做啲 substitution 去轉翻呢個樣嘅。係啦，咁就係咯。差唔多係咁。同埋你代落去係計1分㗎，你唔好直接出呢步啊，會死啊。係啦，咁然之後我點樣知道個 answer 啱唔啱咧？第一個方法就係直接 D 咗佢啦，即係你用人手 D 位咗佢都得嘅。第二就係用嗰部3650 KL 機啦。你點用嘅咧？首先你係撳 Shift 嘅呢個，跟住就打呢個 function in terms of x。咩叫 in terms of x 咧？即係你要打呢個alpha，跟住呢個，你唔好打呢個，佢計唔到嘅。跟住你逗號，你再後面逗號就要打翻嚟要 D 嗰嚿，佢 D 唔到嗰啲 variable，即係你冇可能問佢 D sin x 係幾多啊咁樣。但係佢係答到你 D sin x 跟住代 x 等於1，佢係 OK 嘅。
跟住完咗 first principle 之後就留意呢個啦，即係呢四個都 important 嘅。嗰啲 power rule 嗰啲唔講啦。跟住第二就係要記得呢個啦，雖然有啲冷門，但係唔排除佢會考啦。log 嘅 differentiation，如果你見到一嚿好複雜咧，千祈唔好用 closure rule，你會死嘅。跟住你要第一步你有兩邊 natural log 啦，跟住記得呢啲 rules 啊，係啦，唔熟嘅可以揾下。跟住咧你 D 兩邊係啦，你要 D both sides 啦，跟住你要記得呢個啦，係啦，其實 chain rule 嚟嘅啫。好，然之後 implicit differentiation，佢話叫你揾 dy dx 啊嘛，咁 E 就 both sides，你要記得寫呢步計分嘅，係啦，跟住你用你已知嘅嘢去 D 佢啦，就拆做呢啲樣啦。係啦，咁呢度都係 chain rule 嚟嘅，真係唔使理佢嘅。然之後就 group together，即係有 dy ds 嘅就擺埋一齊，冇 dy ds 嘅就抌喺對面。然之後你就揾到啦，係啊。跟住咧就到佢即係 D 所謂 application 啦，大家就經典揾 tangent 啦。揾 tangent 點揾咧？如果佢有呢個 implicit function，叫你揾其中一點嘅 tangent，你要揾翻個 y 出嚟啦。揾完個 y 之後咧，你代翻落去，因為你揾直線嘅方程 equation，你要 slope，你要一個點啊嘛。咁你有一個點，但係因為冇 slope 啊嘛，咁所以你要 D 一 D 去代翻落去咯。係照舊啦，你 implicit differentiation 呢個都計一分啦，跟住你代內都計一分啦，係咯。and then 其實就冇乜特別嘅，只不過你要記得直線方程點揾咯，啲人唔記得嘅，係啦。跟住最重要嘅一 part 就係嗰啲畫圖嗰啲啦。如果你見到題目話 where x 唔等於啲咩咧，其實 x 呢個 x 等於啲咩咧，就係 vertical asymptom 咯。所以其實你唔使 limit 佢，你自己呢度睇，係啊，執翻一分咯。如果佢有呢啲題目嘅話，好，咁呢啲rational function 其實你就唔用 quotient rule，點解咁講咧？因為你呢啲如果你上個 degree，即係例如呢度二次，呢度一次，你大過下面啊嘛，咁你咪 long D 咗先咯。通常都用 program 啦，呢兩種方法就麻麻地嘅其實。係啦，呢啲即係呢啲你可以長除到嘅咧，就長除咗先，因為咧佢呢度淨係計一分嘅咧，佢係唔計你 quotient rule 個 map 分嘅，好似係啦，或者佢計咯，或者呢度係加一咯，係啦，但係呢度好明顯花嘅時間短啲啦。好，跟住點樣揾呢個咩 relative extreme 咧？咁你係 D 一次都要零咯，唔係 D 兩次都要零啊。好，跟住呢度唔知係咪計一分嘅，好似都當然呢度係 long D 係用 program 啦。應該都傳到應該都好熱門嘅，應該唔會唔知喺邊度查嘅應該係。跟住呢度有兩個方法去 test 佢係咪 maximum，一個就係 second derivative test。如果你塞呢個落去大過零嘅就係 minimum，細過零嘅就係 maximum。嗱，記得寫紅色嗰個話，你就算呢度睇落去係大過零，佢都唔收貨。呢度好似係計一分嘅，即係你寫呢個出嚟係計一分嘅。跟住當然要寫翻呢個出嚟啦，同埋唔好代錯數啦，即係呢啲唔好代錯啦，係代落個 F 咗，唔係代落個 F 翻到唔係啊，不是啊。咁當然你其中一個方法可以畫表啦，你畫表嘅話就如果呢度畫表嘅話，你咪 x 跟住 f prime x， 跟住你係零同負四啊嘛，咁肯定係負四先啦。跟住你負四嗰度你夾咗個負二，因為你個 asymptom 嗰度都計埋嘅。跟住負二，跟住 x， 跟住零。你中間可以寫 x 等於負四嘅，但係我習慣唔寫咯。跟住就 so on and so on 啦，係啦。好，跟住就到 C 題啦。佢就問你有冇 inflection point，你要寫到呢個出嚟咯。係啦，跟住就詳細係咁樣。呢個冇乜特別。跟住 D 嗰度咧就有啲技巧啦。你揾 asymptom 咧，你如果呢度咧係有 x 嘅話咧，就係 oblique。如果呢度淨係得個 constant 嘅話，就係 horizontal。係啦，即係你 horizontal 同 oblique 只係存在一個啫，你唔會兩個都有嘅。但係 vertical 就 independent 咧獨立嘅，就冇關係嘅。係啦，跟住畫圖啦，畫圖有幾位要留意。第一，你啲 maximum minimum 要寫翻好啦，即係標翻佢喺邊度啦。第二就係你呢啲asymptom 咧，同埋呢啲 xy axis 咧，要用翻間尺嘅要。係啦，你見我都係用翻間尺嘅，如果唔係好似冇分。第三就係你個 shape 啦，你呢度咧係漸緊啊嘛，你冇得咁樣翹起嘅，好似都會扣喎。係啦，大概就係咁咯。呢啲建議用鉛筆畫啦。建議點畫咧？你首先畫嗰個 asymptom 先，即係咁樣畫咗個 asymptom先，跟住你畫咗個形狀佢，跟住再畫翻嗰啲 xy axis 啦。係啊，咁樣好少少啦，可以對翻啲點啊嘛，因為跟住 rate of change 其實冇乜特別嘅，因為識就識，唔識就唔識噶啦。同埋好少出啦，因為唔會點樣出，但係出就出到好難咁樣，就冇得避嘅。即係其實唯一嘅方法就係都係啦，你做 B 先啦，即係 A 嗰啲有啲難 proof 啊嘛。係啦，跟住你唔應該抌太多時間落呢個 topic 度。跟住 global mass 或者 mean 啦，其實好似呢條 question 嘅，咁但係唯一唔同嘅就係佢俾咗呢個你咯，咁你咪代一代差邊個大啲邊個細啲咯，即係係咯。跟住去到 indefinite 啦，咁四大 method 啦 simple substitution 即係你嗰啲例如呢題啦，例如呢題咁樣啦。建議就係你掹咗啲掹咗呢個出嚟先，因為可以攞嚟做 DU 啊嘛，係啦，咁就唔建議一撇嘢過就直接 DU 呢步啦，好容易錯啦。跟住呢度唔知係咪計一分呢度，我都冇記得。跟住但係至少寫呢個係一分嘅。跟住咧記得加 C 啦，係咯，係冇特別。第二就係啲 trick 啦。如果你見到呢 type 嘅咧就x 都係 A， 即係呢嚿都 A 晒 B 如果你見到加個 tangent 啦，冇其他選擇㗎，唔好同我講話咩 cos cotangent 啊嗰啲冇啊，除非你有啲變態就係我中意搭個負出嚟係。跟住第一，如果你見到呢啲咧，通常都 compute into square 先嘅，好似都有一分係啦。跟住第二就係即係當然咧，佢當然就做啦。呢個要寫翻出嚟嘅係啦。跟住同埋唔好唔記得呢啲係要轉翻做 x 嘅。跟住當然可以試下背一背呢個啦，因為佢可能會出係啦。跟住第三同第四個就合埋嘅，就第三個係講咩 by part 啦，by part 就係上面呢個啦。有啲人係知道 DI method 嘅，咁你咪用咯，但係你唔好寫落個 step 度你睇唔明，係人哋真係睇明，我就冇用嘅，我都睇明嘅，係啦。跟住第四個嗰個方法就係你將呢啲塞落去啦，係要識呢啲抌落去嘅，同 by part 係連住嘅技巧。咁你抌落去有咩 function 建議咧？第一呢個啦，即係嗰啲 E 啦 ，E 嘅 KX 嗱唔係呢個啊，唔係呢個啊，不是這個，你呢個唔係啊，呢個 KX 唔係 square 啊。咁第二就係 sin 嘅 KX 同埋 cos KX 嗱又唔係呢個啊，佢係 natural exponent 啦。第三就係啲 polynomial 即係呢啲啊，跟住呢啲啊嗰啲咯。
係啦，跟住呢題其實點解會咁樣攞出嚟做咧？因為有個技巧嘅就係、你做下咧會發現係無限循環嘅。咁你點做咧？你只需要砌翻你一開頭呢個樣出嚟，跟住你再將佢抌塊對面就可以啦。好，跟住到 definite integral 啦。definite integral 咧冇乜嘢講嘅，但係有少少技巧，即係冇計錯數就係你呢度，你唔好直接同我寫4e 二次減0。係我知啱嘅，但係你成日有呢個習慣咧，有風險會錯，所以我會代一代先，就算佢幾麻煩都好啦。咁第二就係 odd function、even function 嗰度啦，就如果 odd function 嘅話，咁你即係由負 a 到 a 就係0啦，即係呢啲背嘅啫，係啦。咁然之後呢個建議背咗佢啦，因為佢好多時都會出啩，雖然書冇啦，係咯。咁呢個我漏咗講嘅就係你 D 有個 curve 就係 slope，in 個 slope 就係 curve，即係佢有啲題目會俾一個 slope 嚟嘅，咁叫你揾翻個 curve 嘅，咁就要記得啦。跟住呢題有乜特別咧？就係佢有時會叫你去 prove 一啲嗰啲 property 嘅，prove 唔到都唔緊要，你用住佢個 property in 咗個 I 先，係啦。如果你呢個都唔識做，咁你求其寫啲嘢都得嘅，係啦。咁呢題點做咧？都係用翻呢啲技巧。其實好成日用呢個技巧，即係你有時例如呢個睇落去，例如第二題可能唔係咁嘅，可能係你睇唔出嘅樣嘅，咁你咪試下呢個咯，咁可能做到咯，係啊。跟住記得呢啲 U 變翻咗 X 啦，dummy variable 啊嘛，呢個好似計分。跟住下面就冇乜特別啦，都係照咁樣做嘅啫。好，跟住到 form of revolution 啦，呢個就文字遊戲嘅啫，就你要分得清佢 area 定 volume 啊，即係好勁容易睇錯，同埋佢係 x axis 啦，即係轉 x axis 定係轉 y axis，dx 定 dy 咧，咁就非常之唔一樣啦。好，咁例如呢一題咁啦，咁呢一題有乜特別咧？如果叫你揾呢個 area 咧，可能有啲人 confuse 咗就以為呢個係一題嘅，咁就錯咗，因為你揾呢個交點啊嘛，咁以為你係呢個一題咧，咁就當錯咗呢兩個交點就係呢兩個嘅交點啦，係啦。咁但係佢哋唔一樣嘅，所以佢哋唔一樣嘅，咁所以你要分兩 part 做啦，即係一 part 係上減爬，加翻呢度上減爬，係咯。咁然之後佢有時會叫你揾嗰個 volume of revolution 嘅，記得如果你見到呢啲題目咧，你要密切留意你下面呢度係咩，上面呢度係咩，因為有時你睇錯咗，你當咗呢度係嗰個 y，當咗呢個係呢條 x axis 就玩完，係啊，要仔細啲睇下佢哋兩個夾住係咩 function 啦。其次就係你將 y， 即係你咪 y 等於乜乜 x 嘅，如果你呢度係咁樣轉嘅話，咁你咪 x 等於乜乜 y 咯，即係將呢個轉翻做 x 等於幾多咧？即係轉佢做 x 等於幾多 y 呢啲要記得點做咯。跟住呢個最重要咧就係如果你係 revolve x 嘅，有兩個 function 夾住就係東一啦，就 pi r square 減翻 pi r square， 跟住但係唔同咧，如果你係 revolve 一個 line 咧，你就係減咗先至 square， 如果你係 revolve 一個 x 就大多數都係 square 咗先減，係啦，呢個要留意一下啦。好，跟住到 matrix 啦，嗱 inverse 一定要記得，係啦，就算你係 2x2、3x3 都通用嘅，咁但係呢個就 2x2 嘅啫，就 2x2 建議背呢個啦。純粹其實就係呢個嘅 determinant 一 over 咗呢兩個調轉，跟住幫佢落個負嘅。跟住 property 啦，呢度有6個重要嘅 property，漏咗就之後再講啦。但係呢4個都幾重要，尤其是呢個同埋呢個，好似係啦。跟住佢有時會叫你去乘一啲即係乘一啲點講咧，唔同尺寸嘅，即係唔係每次都係3乘3，跟住3乘3咁樣咪冇，有時咁你要留意佢頭尾咁樣啦。咁你呢兩個黐埋一齊就係3乘1啦，係啊，就係咁啦。呢兩個一定要一樣先可以乘嘅，如果你唔一樣就唔得。跟住一啲 determinant 嘅 property 就例如呢個全部都係 lambda 你就抽嗰個，嗱唔係3次啊，冇3次啊，你係要3個一齊你先可以抽出嚟嘅，或者你打橫都得嘅。跟住你都可以抽個 lambda 出嚟嘅，係啊，跟住 of course 2x2 都做到啦。跟住大家要記得 determinant 點樣解咧？點樣解十字出嚟啦？有啲人會建議香檳一嗰種鏟嘅，但係你中意啦，我覺得鏟好似冇用咯。係啦，跟住呢個最重要啦，就係你要揾嗰啲n 次方嘅時候就記得啦，記得呢個 property 啦，你記咗佢啦，唔好話佢點解啦，係。跟住 system of linear equation 啦，嗱 system 咧有分兩種嘅，一種就係有邊唔係零，一種咧就係有邊係全零，即係 homogeneous 啦。咁講咗普通版先啦，咁有分 consistent 同 inconsistent 嘅，呢個真係有 solution，呢個就真係冇咯。咁如果你要呢嘅話就唔等於零啦。如果你等於零就一 infinity， 即係 infinite many solution 一就冇 solution 啦，就係咁。跟住至於 homogeneous 嘅話就一定係 consistent 嘅啦。咁爭在你係全部零啦，定係有infinity solution。其實呢個係 non-trivial， 跟住呢個係 trivial， 係啦。呢個就啲答案應該係乜乜 t 啊，乜乜 t 啊，跟住乜乜 t 啊，係咯，呢個就係個分別咯。係啊，記得睇題目就係話佢即係佢可能 given 咗一啲 condition 嘅，叫你去揾一啲 unknown 嗰啲咯。咁揾 unknown 嘅話就，如果嗰啲 unknown 喺左邊嘅，即係例如喺呢度左邊，咁你就用 delta 得啦。即係如果佢俾咗你係 inconsistent，多數係 inconsistent，跟住右邊有個 unknown 叫你揾翻個 unknown 出嚟嘅。如果右邊都有咧，你揾完左邊嗰個先用高斯去揾翻右邊嗰個。係啦，如果你係純粹 soft x y 意識嘅，就用高斯啦。就 Cramer 就我寧願用 inverse 唔用 Cramer 就黐線，即係咁樣，即係咁樣係。或者佢哋兩個一樣啦，一樣咁虧咯。跟住呢個就係 Cramer 嗰啲嘢啦，係啦，就睇下就好啦。多數你都唔會做到佢呢個地步噶啦。做到嘅話，其實你都記得噶啦。跟住呢度就係高斯啦。unique 嘅話就係呢度有一個唔等於零嘅數，呢度都有一個唔等於零嘅數。如果你係 infinity 嘅話，呢度全部零。如果 no solution 咧，呢度左邊全部零，但係呢度咧就唔等於零嘅。要記得咧呢啲。跟住最尾到 vector 啦 ，vector 嘅話就首先要知道呢兩點 vector 點樣計啦，應該都唔會唔記得嘅。提下啫 ，magnitude 就係咁樣啦，係啦。跟住就到多 product 啦。佢有分兩種情況嘅。如果你係細，如果係0到90度夾住就大過零啦。如果你係超過嘅話就係細過零啦，係啦。跟住仲要話呢個，如果你係 perpendicular 咧，咁你就會有呢個啦。你有呢個咧，自然而然就 prove 到佢哋係 perpendicular。咁至於 parallel 其實就係一個 vector 等於另一個 vector 乘翻個 scale。嗱，記得唔等於零啊，要講翻呢個。跟住 cross product 就係啦咁樣啦，建議背翻呢個，用翻呢個。跟住你點樣去 check answer 嘅咧？就係即係例如你下面呢題，你 cross 完之後出到呢個嘅，你咪多下呢兩個
等唔等於零？如果兩個唔同時等於零咧，咁你應該有啲嘢計錯啦。咁呢兩個有啲冷門嘅，算唔算咧？又唔叫冷門嘅，三個人會熱門啲，但係呢個真係唔會記你暈，除咗二四型嗰份啦。但係都要記一記就係都要記一記得佢哋啦。跟住呢度就係有個例子，即係好多時佢都會出嗰啲 3D 啊，跟住叫你去揾個 folium 或者揾嗰個高嘅。咁揾嗰個高點揾咧？首先佢 A 係一定會叫你 cos 㗎啦。咁第二就係點樣去揾呢條咧？首先你叻呢個係 parallel 你呢支 AB cos AC 先，跟住你揾翻水平喺呢個 plane 嗰支 vector。咁因為呢個水平嗰支 plane 嘅 vector 係垂直於呢個㗎嘛，咁你咪兩個 dot 咪揾到嗰個 lambda。咁你揾到 lambda 咪揾到呢個，咁你揾到呢個咪揾到個 H 咯。係啦，其實大致上就係咁啦。同埋依家有咩可以做咧？第一就係即係關於啲生活嘅。第一就係你夜晚如果有啲人溫書溫到夜，千祈唔好同我去唔瞓覺啦。千祈唔好同我去飲嗰啲提神啦，即係嗰啲咩咖啡啊，仲繼續揾啦。唔好，你一定要至少1點之前要瞓着啦。都唔係1點，12點，至少12點嘅時候就瞓着，因為你係8點半開考嘛。咁我當你住得遠，你7點就要起身，咁差唔多啦。睇到同埋就加油啦，因為對好多人嚟講應該都係最尾一科，除非係有啲人要考 econ 啦。係啦，so far過咗30日咁耐就出咗30日嘅片啦，就時間真係過得快啦。咁加油啦！今年我就冇報考嘅，咁希望下年我都可以報考啦。係，咁就算冇報考都好，希望大家可以個個都攞5星啊嗰啲啊，即係 careless 冇錯啊，即係最緊要一句話就係你啲眼屎捽乾淨先至做，因為你有時啲嘢睇得唔好咁你就會計錯咯，係啦。同埋係咯，就係咁多。